早兩日咁有個街坊問我咧，佢就話：喂，Terry，我想揾個要咗大廈維修嘅屋苑，又要近地鐵站，又要平嘅屋苑。咁因為咧，佢點解要揾呢啲屋咧？就係揾俾個仔嘅。點解要揾俾個仔咧？因為佢有婆媳糾紛。咁佢同我講話：喂，我同我仔咧個老婆咧呢排真係有啲嘈交喎。咁我覺得再長期相處落去唔係幾好，但係我又唔想個仔咧離我太遠喎。咁我就問啦，我就同佢講：喂，咁你想要啲咩質素？就係要大維修啦，要400零萬，要兩房。咁因為啱啱佢哋新婚啦，生咗個小朋友，咁就佢叫我附近有冇屋苑。咁我咁啱今日咧就收咗個盤啦，咁就一個獨家盤嚟嘅，係啦，咁就喺錦安苑嗰度，咁就兩房單位。咁另外錦安苑啦，大家都知，近恒安站，另外就大廈維修咗。咁今日我哋望一望個單位，睇下啱唔啱呢個街坊先。OK，咁入到嚟呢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實用面積401尺嘅兩房單位，咁佢就呢度一間房啦，大房一間細房。但係呢個單位咧，佢改咗個裝修啊，咁就做咗個 open kitchen 啦。係望翻前少少個景觀，咁其實都幾寧靜，因為佢望翻呢個內園景觀嘅大房。呢個細房，咁個洗手間咧，佢都左右調轉咗啦，咁啊變咗一個勁大嘅洗手間，超級大。唔知嗰位街坊啱唔啱住呢個單位咧？唔知佢個仔啱唔啱咧？咁呢個單位咧細細聲同大家講，咁呢個單位就438萬，咁嗱睇啱再傾啦。咁另外就係放俾我哋奇歡獨家嘅，呢個係獨家盤，亦都係我覺得係非常之筍嘅上盤嚟嘅，因為錦安苑係非常之少有有質素嘅盤，咁另外都唔係話一二樓低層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約翻睇樓，可以打翻俾我係 TV，咁呢個係鎖匙盤嚟嘅，你約俾我，我可以即刻安排俾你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